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姐啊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平時係點樣4打1躺過800巔峰，而今次呢，仲會用到寶師嘅3轉技能復活。咁除咗拎滿分攞齊獎勵之外，仲可以拎高啲分。依家就一齊睇下我哋點樣打今個星期嘅 Boss 巴堪。一如既往就一定係坦打先㗎啦，咁同埋呢，我係教咗暖光，所以呢，我要拎咗個暖光先，然之後先至會衝上前呢去用貓技嘅，因為我係寶師啦，唯一嘅輸出呢就係貓技同埋米米啦。之後就一路放寶血嘅技能啦，復活呢要留返最後復活，因為我哋4打1，所以呢一定會死一個㗎。咁巔峰嘅難度我係點樣教嘅呢？通常我會將隻 boss 咧嘅血量咧有幾低教到幾低，咁然之後其他嘅敵方攻擊啦、我方生命啦同埋我方攻擊咧都會教到最難嘅嗰一邊嘅。因為巔峰呢個副本咧，除咗唔死得，死咗會扣分之外咧，我哋一定要打得快咧先至會高分嘅。去到隻 boss 嘅呢個技能咧，一定要有咁遠走咁遠，就唔好喺中間，因為咧掂到嗰啲毒咧就好容易死嘅。見到頭頂個數目字，通常我去到3我就會食藥㗎啦。咁今次咧2我就已經要食啦。跟住到綠色呢條線咧，好多寶寶都會覺得係要企喺綠色嗰邊，但其實唔係。如果你企喺綠色嗰邊，俾佢噴到嘅話咧，係會暈嘅。咁所以我哋要企返去另一邊啦。至於一開頭揀嗰3張卡呢，今個禮拜我係會推薦揀最右手邊嗰張嘅，咁佢係每20秒就會俾一個護盾你啦。咁其實有陣時玩寶師都幾悶嘅，因為如果冇人扣血呢，你就見到我不斷普攻，同埋有陣時都要留返啲技能呢，等一陣間之後用。我費事要用到嘅時候呢，我個技能都仲要 CD 緊。去到呢個位置呢，3階嘅寶師技能呢就非常之好用啦，因為呢，你有得放盾啦，然之後放完盾，你就可以用個範圍技保住佢條命，因為佢唔死得㗎喺呢個位，咁我就可以好放心咁樣開下米米出嚟用。如果唔係呢，冇呢啲技能呢，之前呢，我係唔敢開米米出嚟用，咁個輸出呢就會爭咁啲，同埋打得冇咁快咯。仲有就係有陣時呢，寶師掛住輸出，唔記得咗補血呢，都會俾人鬧噶嘛。咁唯有保住大家條命，阿米米都唔會拎出嚟用噶啦。再睇下隻 boss 依家得返幾個% 嘅血量，咁通常我去到2% 左右呢，我就會復活人嘅啦。咁復活咗之後，你就睇下我哋依一個分係幾高分。所以呢個方法呢，唔單止係可以攞到滿分，仲可以幫佢攞高分少少。今晚真係多謝元哥、Tifa 同埋芝芝陪我玩啦，我哋下次再玩啦，拜拜。